歲啦。62歲，你講。係啊，我就係得一個仔，我好希望我個仔咧係咪娶到個新抱咧能夠係開枝散葉，但係我新抱咧就係生咗一個女，佢就話唔生咯喎，就因為我個新抱佢冇咩學歷，冇咩文化，冇咩教養，所以經常喺思想上跟我個仔，所以日常生活中咧就有好多嗰啲摩擦。阿姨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做嘢嘅時候唔好一聲嚇，你講嘢嘅時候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咧，你有幾高學歷啊你？我係初中咯。咁你個新抱咧？我新抱佢小學。你講嘢啦。我新抱佢係小學，我個仔咧就係大學畢業嘅，所以咧小學都要做啊。嗰時我個仔識佢嗰陣時咧，我都唔中意佢哋嘅，唔中意佢哋一齊嘅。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佢哋兩個咧嗰陣時話幾恩愛啊，為咗死去活來，咁我都冇辦法，咁我就答應咗呢門親事咯。咁點知生完個女咧，個肚咧就冇啲動靜咯喎。我問個仔話咧個女人。姐姐，你嗰度嘟聲、咚聲好煩啊！頭先講到即係話我個新抱佢生咗個女咧就唔易生啦，因為呢個新抱咧冇咩學歷，冇咩教養，所以咧喺思想上跟唔上我個仔，所以日常生活中咧就好多嗰啲摩擦。當時我都勸我個仔要諗清楚，要唔要娶呢個嘢翻嚟。但係佢哋兩個咧就話係好恩愛，為咗死去活來係冇辦法嘅，咁我先係答應咗佢呢門親事。點知佢生完個女咧，個肚咧就冇咩動靜啦。咁我問我仔，姐姐，你成日講冇咩動靜，你到底連上嚟做乜鬼嘅？我連上嚟即係想你睇下，勸下我，即係我屋企好多嗰啲事情咯，想你睇下幫我睇下，幫我睇下，幫唔幫得到我咯？咁幫你啲乜嘢先，阿姨？你講俾我知啦。聽我講啦，咁佢生到個女嘛，咁我肯定我話想佢再生個仔咯。咁我就問我個仔咧，我個仔話佢嗰個女人唔配合佢咯。咁我個仔後嚟咧，佢喺外邊咧就識咗個女仔，識咗個女仔，依家就話個女仔而家話有咗咧，我個新抱咧佢就知道啦，咧佢就話要去到我仔嗰度單位嗰度鬧。但係我唔想影響我個孫女高考，而家今年我個孫女要高考啦，所以咧我就想你幫我勸一下佢。勸佢咩啊？勸下我個新抱，佢平時都有睇你個直播嘅，咁我叫佢連上去，你睇睇有冇連咗，小賢姐姐。我真係唔知佢有冇連過，你真係約埋佢一齊連嘅係咪？係啊，我新抱叫鳳平，你有冇連上嚟？呢個姨有冇毛病嘅真係，佢連咗上嚟，佢要顯示連上嚟噶嘛姨啊，你要話。好似我第一次連你啊，我唔係幾識啊嘛，我要聽到個聲音，我先知道佢有冇連上嚟。你等等先阿姨，有個人連咗上嚟。喂，你好啊，你係咪鳳平啊？喂，你好啊，小燕姐姐啊。係點樣啊，鳳平？鳳平，你奶奶叫佢連上嚟嘅係咪？係啊，佢叫我上嚟做咩啊？佢咪一齊傾你哋呢件事咩？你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同佢先生，唔係同你先生。哎呀，小燕姐姐係咁噶，奶奶啊，你話我唔想生，我唔係唔想生啊，咁我問你咯，係咪？我生完之後啊，你有冇幫我坐月噶？咁你有冇幫佢住院啊，阿姨？佢生咗，你有冇幫佢住院啊？佢話唔係唔想生，佢生咗之後，你有冇幫佢住院啊？哎呀，呢啲我哋以前生都係好多嘢都係自己煮飯、自己洗衫啦，自己煮下飯、洗下衫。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我生完我女嘅之後啊，佢哋屋企啊都冇人幫我坐月噶。衫都係我自己洗噶。咁阿姨咧，佢做咩唔幫你煮啊？佢唔幫你住啦？咁我以前都係咁樣嘛，我以前生個仔嗰時我都係咩都係煮飯啊、劏雞啊、洗衫啊，咩都係我自己做。我自熱啊，佢就話佢身體唔舒服。咁你知唔知啊？佢嗰個女自熱啊，佢就過去照顧。咁做咩你個女住，你走過去照顧阿姨啊？嗰時佢生嗰陣時我係唔舒服啊嘛，咁我女生嗰時我而家好咗啊嘛。咁佢身體唔舒服喎，阿姐姐。係啊，咁我女生嗰時咁我唔指望你，我想請人，你又有意見。請人你做咩又有意見，阿姨？請人都要浪費錢噶嘛，咁個仔搵錢咁辛苦，呢啲嘢係咪先？只係自己係咪洗下衫有咩啫？我講兩句啦，呢個阿姨咧係有少少重男輕女好重嘅你。呢個女人坐月子冇坐好，一生都好辛苦嘅。你聽唔聽得到阿姨？一個男人都識同你講啦，一個女人坐月坐唔好，一生都受影響啊，阿姨。就因為咁我都係咁樣過嚟嘅，我以前都係咁樣過嚟嘅。咁你咁樣過嚟，你就好似人哋咁，你又跟住人哋咁樣過嚟咯喎？你想個新抱？
咁我都唔舒服啦。嗰陣時佢生嗰時啱啱我都係唔舒服咯。咁你唔舒服嘅，你可以俾佢請人噶嘛？佢都話佢想請人咯。嗰個姐姐做乜鬼暫時離開啊？個家嫂請人咁都要好多錢噶嘛？請個保姆唔使錢噶。咁如果你又生唔起又請唔起嘅，咁點解要生細佬哥咧？呢個阿姨，知冇？唔係話所有錢買得到噶。女人坐月子最貴，如果係我客家人嚟講，至少劏100幾個雞俾佢食，係咪？又唔得掂水，又唔得做嘢嘅。咁咪就啦，阿姨。佢生個又係個女仔，生個賠錢貨。賠錢貨，咁又叫你話唔好阻住佢。你講埋佢啊，姐姐。阿東叔仔咪。姐姐，啊。我生完女啊，我生完女之後咧，唔係做唔上啊，係佢嘅仔啊家暴我啊。咁你點解呢啲唔同小賢姐姐講咧？唔同人哋講咧？咁佢家暴你，咁你翻嚟係咪？你如果對得佢好，係咪照顧得佢好，係咪啊？佢點會對你唔好咧？咁你咪有冇覺得你自己有冇做得唔好咧？點樣做得唔好啊？咁你如果佢對佢個老公體貼啊，對佢老公咩嘅話，佢點會翻嚟？點會咩你咧？即係唔體貼佢先至家暴佢。如果體貼佢就唔會家暴佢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姨？呢啲都係大家都互相啊嘛。咁你對個老公好啊，係咪先？佢點會家暴你咧？如果你對得佢好，你以為你仔同人哋就生得出仔噶啦咩？生仔係男人嘅問題，唔係女人嘅問題嘅，知嘛？生女冇話佢咩，即係話你生完你仔同個女嘅又係生女咧？你生完乜嘢啊？佢話你生完乜嘢啊？咁你生咗，我而家即係話你再可以生二胎，係咪先？你而家又話唔生啦，咁你仲可以生二胎，就話肯定係嘛，都要傳宗接代係嘛，都要生翻個仔。而家就係你成日嗌我生，咁你就家暴我俾佢打到2次流產，一唔係睇係我個女企份上，我真係根本就唔會忍。喂，阿姨啊，佢唔係唔有嘅喎，佢係俾你個仔打到兩次流產啊！咁佢有冇知道啊？佢知唔知啊？我都冇聽講你話有，都冇聽話，我冇聽過你話有咗，你有冇同佢講咧？佢知唔知咧？咁佢知唔知啊？咁即係唔知就即係有咗咧就唔打，冇嘅就要打。咁可能佢自己翻嚟，佢又講啲話難聽咯。呢個點？你打我嗰陣時啊，你明明都見唔到嘅。打完仲叫我忍，知唔知啊？佢打完啦，佢仲叫我忍啊！我婆婆啊，佢話忍下就過咗去啦。以後咧真係唔好同佢駁嘴咁。我都聽你話忍啦，點知你話咯，過咗2胎3胎都俾佢打到流到。忍唔住啊，小月。你又講下。我真係忍唔住啊，我忍唔住啊。嗱，好似你咁大嘅，平常心你幾大？佢62歲，61歲啊。佢大我2年。阿家婆。家婆，我問你，你聽我講，家婆，你話你嗰陣時坐月係自己嘅，乜都係自己，所以你新抱坐月又要你新抱自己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呢啲我咪一日咁樣過嚟，我問你係咪咁嘅意思？所以你新抱生個女嗰時你唔幫佢坐月，因為你坐月嗰陣時又係自己咩洗衫啊、燙雞咩都自己做，所以你新抱坐月嗰陣時又要佢自己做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唔係咁意思，因為嗰時我點解你唔幫佢坐月？咁我都唔舒服啊嘛，嗰陣時。你點解唔舒服？你咩原因？你身體出現咩問題？我嗰時都係感冒啊，其他嘢都係感冒，都係唔舒服，好攰。咪住先，你個孫準備高考係嘛？係啊。你而家62歲，如果準備高考即係18歲噶咯喎。你62歲18年前你幾多歲姐姐？鬼知佢。我啊。小月，我睇老師教我數學啊。 62減18 44歲咯。咪40歲感冒啫喎，姐姐，感冒就唔坐得月噶啦，姐姐，唔陪得坐月噶啦，姐姐。咁係咪先？咁佢有咩啫？佢係嘛？咁佢都就係洗下自己啲衫啫嘛。啱，因為新抱坐月咧，你可以唔幫我。我又想問你啦，點解你個女坐月，你嗰個蝕本貨啊？你生嗰隻蝕本貨坐月嗰時，點解你個月幫佢坐月？嗰隻蝕本貨嚟啫嘛，點解你幫佢坐月？咁嗰時我而家即係嗰陣時我好咗嘛，因為我唔係，我想問點解嗰個蝕本貨你會對佢咁好？你新抱唔係話咩嘅喎？點解你唔對你新抱好？蝕本貨嘛，你話女係蝕本貨嘛？你嗰嚿蝕本貨坐月，點解你要對佢好？你44歲感過冒就話唔可以幫坐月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仲有我而家聽嚟聽去咧，你上嚟同阿小燕姐姐訴求嘅目的就係你個仔出邊有小花。有咗個西瓜，你嘅新抱去你個仔單位度嘈，你叫你個新抱唔好去單位嘈，係咪咁嘅意思？
係啊，咁你今日嘈出去對大家都冇好處。點解冇好處啊？嗱，阿新抱係離開咗喎，點解新抱你出聲啊，新抱啊！阿家婆，點解你可以縱容個仔喺出邊揾個小花嚟生嘅？喂，大佬，你又係女人，大家女人唔好話難為女人咧，姐姐，我同你都咁大年紀啦，即刻得嚟好唔好？咁佢生咗個女啦，咁係咪我都係生咗一個仔？咁我都係生咗一個仔，係咪先？咁我都話叫佢生二胎，係咪先？你生憑咩聽你話？你點對我唔係生二胎啊，唔係佢唔想生啊，你個仔打到人2次流產啊！人哋有咗2次啊！你個仔家暴人2次，你個仔親手打咗你個男孫走啊，打咗2個男孫走啊！唔係啊，新抱唔生啊，阿新抱陀2次仔噶啦，你個仔親手打死自己嘅親生仔啊，打死咗2個，哇！我火都嚟埋啊講對老人家，你有老人家，我冇聽過佢講過啊，我都冇聽佢話佢有咗。乜都同你講啊！你咁巴辣嘅，你咁惡死，咁巴閉，咁牙掟嘅，你呢個奶奶。嗱有數得先啊！大家幾廿歲人啦，我哋要即係要諗住自己嗰2年啊，唔好做咁多陰質事啊，顧住最深尾嗰2年啊！我真係唔想講嘅。聽唔聽得到阿姨？點會陰質啫？我有咁大。點會陰質啫？咁係咪先？佢陰質啊！阿姐姐、阿奶奶，我講俾你聽啊！嗱，平心靜氣同你講，第二日你最後尾嗰2年啊，都係靠你呢個新抱嚟贍養你嘅。你呢個新抱真係好好人嘅，脾氣都唔好，都冇㗎。如果我係你新抱，我何止去嘈啊你？你個仔第1次對我家暴啊，我就即刻攞起刀啦，攞個刀嚟啦！你新抱真係好啊，唔好難為你個新抱啊！仲要叫你新抱忍下，等出邊嗰個2+1生個出嚟喎。阿新抱喺咪度？喺度。我講你聽，一定去嘈到你老公冇咗份工，一定。咁呢個要先搞清楚先，唔好咁緊張住。點解唔清楚？小袁都知道啦，出邊有個。因為佢仲有個女兒喺度嘅，入到嚟嘅幫我搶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電話。喺度點啊？阿新抱，我係你咧就一定去嘈到個老公冇嘢做，大不了就分開，自己。唔好，先去聽聽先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小袁姐姐咧仲差100個棒棒糖嘅棒棒糖幫我搶啊！你繼續幫我講，你繼續講先啦。冇俾阿聲哥講我。阿新抱你點講啊？新抱你講下。佢話我家暴係咁講㗎，佢話女人咧就應該要咁樣忍受男人嘅暴力。佢當時次打我真係鬧咗第1次嗰陣時咧，佢話鬧咗就當冇咗啦，就當冇有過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咧點講啊？佢就話我唔體諒佢嘅仔咯，仲唔體諒佢嘅仔？然之後咧？我成日喺屋企咧，從生到死操持家務係咪？服侍佢嗰啲老人係咪？佢成日話我唔理解佢，佢翻嚟成日就係打遊戲，乜都唔做。依家係咪翻嚟打下遊戲都係好正常啫。係首先做好家務，搞掂埋個小朋友，再打遊戲先正常。如果翻到嚟2個一生坐打遊戲唔正常啊！阿家婆，啱佢都係要出邊揾錢啊！佢係咪翻嚟放鬆一下？咪好正常。阿家婆，我講俾你聽，你嘅新抱都係打份工，你嘅新抱嗰份工係全年無休日兼冇工資嘅工。我講俾你聽，奶奶你都做過人新抱，何必難為女人啊？話人哋小學雞，我以為啊，你係呢個博士。我想問下阿姐姐，你個仔係咩學嚟㗎？家婆，佢大學啊。大學係本定 A 啊？B A 定 B 啊？A 線定 B 線啊？呢啲咩算？我又唔係好問嗰啲嘢喎，我就知道。講嘢啊！你大學係本 A 啊定本 B 你唔知？佢唔識㗎，你聽唔到佢講嘢咧？識咪知唔係讀大學咯個仔？就係讀大學。心姐，你同佢講呢啲冇用嘅心姐。Sam 哥你講嘅話，你好粗啊！人哋家婆，你有冇聽過一句説話？為老不尊，教壞子孫啊！阿姨，你有冇聽到人哋講嘢啊？阿聲哥啊，你同阿姨咁大啊？咪好似你家姐咁大阿姨？佢大過我好多，佢60幾，我哋啲90後嘅，周圍唱我。唔好意思。點解你 Sam 哥？嗱，下邊嗰個咧都同你差唔多大嘅個男人，你問下佢啊。打好遠，我聲明一下，我哋冇咁衰嘅人品。嗱，大家都60歲啦，阿姨，你睇下人哋。人哋家婆，即係話有啲嘢咧講得多話，我哋暗沉係嘛？但你的而且確做得好過分咯，口口聲聲話蝕本貨，你都係蝕本貨㗎，你賺幾多啫？你咪自己打自己嘴巴，啱啱講？你都係女人嘅，點解你話人哋蝕本貨咧？你生幾個？你都係生一竇蝕本貨㗎。我生咗一個仔咯，我就生咗一個仔咯。你個仔就係人哋個女就唔係人，啱啱講啊？你有冇諗過？你個女婿係咁樣咧？你個女啊，你個女婿啊，咁啊折磨你個女，你會點諗？你個心會點諗啊？咁我個女起碼佢生咗女，佢起碼再要生個仔啊嘛，我又冇話佢咩嘢，我叫佢再生個仔。人哋都講咗啦，姨啊，人哋係俾你個仔打2次流產啊，姨。打人哋啊！我問你，如果你個女婿又係咁樣打你個女，你會點諗啊？
你個心係黑色㗎，我想問一問你。你睇下幾多人話你阿姨？咁佢都冇話嗰時，佢哋兩個嘈交嗰時，成日都話嘈交嗰時。咁你講啲難聽嘅話，嘈交嗰時就係嘛？嗰啲可能嗰啲脾氣唔好啊，就同佢喐手。你新抱嘈交有冇咒你去死？冇咒你去死啊我。咁又冇兩公婆㗎。嘈交關你咩事啊？你只能係企喺中嘅勸和，唔可以插口。司馬生，人哋一家你好啊，你好啊啲。事你去插口，你個仔嗱，邊個佢又你啲姊妹嚟嘅阿姨？話俾你知，同你年紀差唔多㗎。屌下聲，你個仔去打人打佢老婆，你就話人哋新哥呢啲都你睇啱晒。唔好扭住，你俾我問佢一句得唔得？阿姨啊， OK，你要咩姨嘅姊妹啊？屌個姊，失禮啊，失禮啊，失禮我哋係姊妹啊，唔係咯，喂，唔可以講，唔可以姊妹相稱啊，你嗱，大家咁嘅年紀啊，啤啤，你叫人哋阿姨。我哋唔好講姊妹相稱屌，啊。你叫佢開鏡睇下係咪阿姨啊？喂，嗱，阿姨，我想問你啦，即係如果你阿仔揼佢嘅時候，知道佢有咗嘅話，你就會屌柒你個仔係咪咁樣？我問你，你講啊！知道佢有。如果你知道佢有，你咪就揼柒翻你個仔先。我問你啦，你講啊！出聲阿姨。喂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哦，即係咁，你又知唔知道2個月得2個月唔講得嘅小氣嘅？你又知唔知啊？你咁老啦，你唔好話我唔知，阿姨，我都識啊，係咪？阿姨，我唔知啊，我哋以前咩都。我以前更加知啦，你今日都唔知。以前啊，講咗3個月都唔講得㗎，小氣啊，冇錯以前可以講㗎。我冇啊，我以前冇啊。你唔好講唔知啦，家婆，聽人講啊你。我哋以前冇喎。而家你以前，你同我話年代有咩你又唔知啊？你3個月仲要做乜嘢？你話俾我知3個月仲要做乜嘢？話俾你聽，我都好有骨氣嘅。我生嘅時候咧，我坐月咧，我哋自己同個仔沖涼嘅。話俾你聽，我唔撚使你啲老嘢幫手嘅。我作為一個狗，我都好有骨氣嘅，我都唔怕有風濕。我同你講，阿姨，我嗰時咩都係自己做。咁咩包庇啫？你而家嚇，唔係啊，邊幾時聞到元寶蠟燭嗰啲香味？你乜叫阿姨嘅 bell？大家都咁大。妖，好過分啊唔好失禮我哋啦，飄飄，你冇乜姊妹咪就係咯，妖啦！阿 Sam 哥，你話我係咪阿姨級啦？ No，我記得彪彪係90後嘅。咪就係咯，大家都咁嘅年紀，你搏命叫人哋阿姨，尊重佢啊，佢先係阿姨級啦，佢先62歲，大過我哋，我哋叫阿姨啊應該。你都成60佢係大個我就叫姨姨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小遠，你冇得成新抱咧， 60啦。阿新抱更加冇禮貌。係咯，阿姨，阿新抱，啊阿妹，我叫阿妹啊，呢個就阿妹。點啊？你而家點樣啊？你而家個情況係去到點樣啊？同嗰個你老公。我而家咧，即係話佢，我老公依家佢出邊啊係有2個女㗎，即係我知啊佢依家好大嗰個肚啊，俾佢夠大咗啊嘛。係。咁而家咧，我想問阿姨你哋唔好喊我封號㗎，呢個女仔啊！唔好喊，唔好喊，阿姨啊，你係咪想呢個阿新抱咧，係咪自己離開啊？我想問你，咁佢成日喺嗰度嘈係咪先？呢啲嘢咁我又講唔到係咪啊？咁我想問你，你係咪有呢個意思啊？我問你啊，你答我得啦。咁你隔得係咪先？你隔得成日喺嗰度，隔得你自己都話成日話要離婚。答我先啦，你係咪想做呢一樣？